佢入邊呢一個咧係我哋有一個 DNA 鈉，即係我哋個 PDRN 嘅一個嘅再生成分喺入邊度。咁而你見到咧呢一個同我哋嗰個膠原蛋白大範圍嗰隻咧，佢又有啲唔同嘅。咁佢呢個咧再生細胞咧，我哋叫佢一個液態嘅一個微針貼。液態咧即係咧平時微針你都會 feel 到有啲吉吉嘅針呢樣嘢噶嘛。同埋你睇到咧佢呢一個咧面頭咧。我哋用開隻蛋白片咧，佢個面咧，佢係唔會有網紋嘅。呢個咧係有個網嘅紋喺度嘅。咁呢個網紋咧，其實佢就都係咧模擬翻我哋個面部毛孔嘅一個嘅形態啦。就等我哋咧係一滲入去嘅時候咧，就按翻住我哋毛孔嘅格格咧，一路咁吸落去，而去幫到你滲透，佢一定入邊有啲嘅積雪草啊，呢啲鎮靜嘅，因為等你個皮膚冷靜先能夠滲到落去噶嘛。落咗一個咧個水解醫美嘅一個水解膠原，咁而係專係填平我哋一啲嘅深痕嘅位置，即係一啲嘅溝狀嘅位置啦。咁樣咁而佢亦都係咧加入咗 PDRN 咧，就係幫我哋咧係改善我哋嘅皮膚嘅一啲嘅幹細胞。你見到咧，佢有個網喺個面度嘅，跟住咧佢中間都有個網嘅，噴濕咗我哋塊面先。噴濕咗之後咧，跟住咧你就要貼落去噶啦。OK， 呢個貼落去噶啦。咁樣貼落去咧，跟住咧你見到係個位，你唔好即刻拎佢嘅，拎佢咁或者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已經係唔見咗個白色噶啦嘛。成個白色消失咗嗱，咁你嗰刻咧你就唔好拎起個網，呢個網唔好拎嘅，咁樣隔一陣間先拎起呢個位啦。OK， 咁你見到我一個蛋白黏落去，跟住就消失咗呢一個啦。咁你見到佢咧差唔多甩出嚟啦，即係向下啦，即係證明咧其實佢已經滲透落去，所以你其實你可以 judge 到究竟你幾時掹走佢㗎。佢會慢慢咧向下線咧，即係其實佢已經玩完啦。咁樣開始咧乾乾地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搣走佢啦。當你睇唔睇到個狀況，你啲眼粒行為係仲明顯呢個，即係如果你有呢啲深痕嗰啲朋友仔咧，你係仲明顯嘅。咁你見唔見到個狀態啊？咁啊成幅咧佢就幫你一嘢抽高佢嘅。咁你見到呢一個咧，我哋係叫佢個刺穿級嘅一個微針嘅一個膠原蛋白，因為佢落嘅係一個膠原蛋白底層。咁而咧要落到去個底層，如果你面層唔得咧，你係吸收唔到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嚟講，一開波嚟講，我哋就係要用呢一個嘅水鎮靜咗我哋個皮膚先，咁我哋個皮膚咧冷靜咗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滲咗一啲嘅膠原蛋白落個底度咧，佢會滲透得更好啦，你就會好快會見到效果。咁做完之後咧，你會點咧？你係會特別緊緻嘅，同埋我笑俾大家睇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佢係好似戚戚地咁樣，即係戚高嘅一個狀態咯。咁佢就會成個蘋果肌就會拉上去，咁所以你見到咧兩邊嘅蘋果肌咧個位置係不一樣嘅，咁佢就係刺激緊我底層嘅膠原蛋白。Hello， 我係 Suki 啊，咁我最中意介紹一啲嘅美妝或者一啲嘅好嘢俾大家嘅，記住繼續 follow 我啦。